今晚我哋嘅 action 主要系针对旺角区近来多咗未成年少女喺娱乐场所卖淫。今晚我哋巡逻嘅地方就系由旺角嘅豉油街打落咸尾顿街嘅一段砵兰街。除咗一般性截查可疑人物之外，主要嘅目标就系区内嘅色情场所。 点啊？点啊？咩环境啊？一死一伤，系咩？唔使解释，反差管治局。琴晚劈友嗰单嘢啊，由我哋接波啊。咪想刮大牌档单你喎？你又知？我哋怀疑你同大牌档单嘢有关。喂，你冇乱噏嘢，靓仔。你边度收个风啊？收佢翻。 做乜唔走啊？走冇睇啊！所有丧狗嘅场啊，你哋几个负责扫晒佢。如果丧狗唔蒲头嘅，仲多嘢玩啊！用咸鱼打我，演镬打镬，走！去扫晒狂龙嗰啲场，逼个丧狗出嚟。拖咁多靓女嚟做咩啊？你造反啊？吓？我咩？你想玩嘢系嘛？拉闸！ 仆街！你打我，打你唔打你？快啲怼冧晒佢哋！啊，傻狗！你话龙飞子弹烂得几多个嘛？我就整烂你一个！